我的事務所主持劉遠芬。好，今晚聽唔晒你嘅電話，老友記嚇，有啲咩問題想問下黃醫生，了解下啲衰老嘅問題嘅話，打電話嚟。有時真係好唔明喎，大家睇差唔多都係30零歲、40歲咁，點解我老得快過人哋咁多嘅咧？真係有時講起都唔抵啊咁樣嚇，咁甚至乎覺得，點解自己好似可能係去咗退休嘅年紀嘅時候咧，突然間跌得好急啊，或者去到更年期之後咧，成個人好似唔同晒啊！等等，如果若然有呢啲問題，你想問下黃醫生係歡迎嘅。今晚聽唔晒你電話，唔需要擔心，因為跟住會有工作人員會再跟進你嘅情況，係睇下需唔需要交俾醫生處理好嘛？電話號碼1834104104，1834104104。黃醫生頭先我問嘅，其實爸爸媽媽我哋咪以為得2個基因咯，原來爸爸媽媽加埋有千絲萬縷基因喺我身體裏邊喺度運作緊㗎。冇錯，係其實個基因咧嗰個你話個數量咧，你係講緊係即係數百萬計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而家去做呢啲咁嘅測試咧，當然冇可能驗晒咁多個基因啦。但係咧某一啲基因咧已經經過嗰個科學或者醫學嘅認證，知道如果你有呢個基因係咩意思咧？咁樣其實我哋唔知道晒嘅。咁但係對於一啲比較主要嘅疾病咧，我哋而家係已經有個方向，起碼知道如果你有呢啲基因咧，呢個患呢啲病嘅機會係大咗啦。明白。咁但係通常咧，如果你話要做啲基因測試，頭先我聽你咁講啦，應該好細個就應該做咯。因為其實點解呢個係生命歷程嚟噶嘛？我越早知道嘅話，我唔會等到我將我身體敗壞晒，食煙啊、飲酒啊、食高脂肪嘅嘢，我先再去諗，喂，我基因係點啊咁樣。冇錯，其實一個好嘅基因嘅測試咧，係應該越早做越好。我亦都見到有啲家長咧，1歲小朋友佢都去做嘅。咁如果其實1歲小朋友做咧，你已經可以睇到佢一生裏邊咧呢個生命嘅圖譜咧，其實已經係一早顯示咗出嚟。如果裏邊寫住話你千祈唔好食煙，食親煙咧你就一定係肺癌嘅。咁你仲去食煙咧，咁變咗咧，可能喺個小朋友裏邊咧，佢就明白啦。原來呢個咧。我已經知道我身體有咁樣嘅問題，咁就千祈唔好掂嗰啲嘢。咁變咗好多呢個係幾好嘅。但係有冇一個100%嘅準確？頭先你講啦，如果我喺呢個基因測試裏邊好細個做咗，哇！原來其實我有肺癌嘅基因。有冇咁 detail 咁詳細講到有肺癌基因？然後跟住你食煙咧就必定中招咁樣，有冇咁？佢唔會有咁樣嘅，因為每一樣嘢佢嗰個病嘅出現咧，有先天後天嘅因素啊嘛。咁所以就算你先天幾強都好咧，你都唔可以話你一定會有嘅。但係只不過咧，如果你真係先天有個問題咧，你的確要特別關注呢啲問題咯。OK。咁另一方面咧，有咩人而家你講細路仔做係最好啦，但係而家喺坊間咧，其實最需要做呢啲嘅基因測試係咩類型嘅人呢？通常分3類啦。第一類咧就係除咗一個每一年去驗身嘅方法之外，了解自己身體狀況啦。係啦，了解身體狀況啦。咁你去加個基因測試落去咧，你起碼可以睇得比較遠好多啦，就唔會話淨係嗰一刻個身體有冇問題，而將來有啲咩問題，我需要咩方法處理。第二類人咧就係話更年期嘅人。更年期嘅人咧，好多女士咧就都好擔心，佢哋知道嗰啲荷爾蒙療程咧係會對嗰個話增加咩乳癌機會或者對身體有啲咩問題咩食5年之後就會有乳癌嘅風險高。咁其實咧，如果係做一個配偶嘅基因測試咧，起碼可以知道究竟你對於呢啲荷爾蒙療程咧個風險有幾大。咁即係話咧，你可以利用呢個基因測試咧去幫你去決定究竟你需要食邊一種嘅荷爾蒙或者係可以食幾耐或者係適唔適宜食。咁呢個第二種人啦。第3類人咧就係話，我家族上咧好多某啲嘅病嘅，譬如話好多啲癌症糖尿或者係心導管閉塞或者係中風等等。咁我唔知道會唔會遺傳咗呢啲基因咧？咁呢個咧就可以做個基因測試咧，起碼你知道究竟自己將來呢啲風險有幾大。咁頭先你咁講咧，呢3類人咧。咁背後咧，即係話，如果我哋係講緊話做一個身體檢查，其實唔等於係做咗基因測試嘅喎。絕對唔係嘅，身體檢查咧，通常咧就係驗血嘅，驗血、驗小便或者係去照個身體好多嘅唔同嘅機能啦。咁而個基因測試咧，就係從個口腔裏邊咧攞啲組織係嗰啲細胞咧係拎去某啲嘅特定嘅化驗所咧去解碼嘅。咁所以兩樣嘢完全唔同。同埋咧，基因測試一個好特別地方咧，同驗身好唔同嘅啫。基因測試咧，只需一生人咧係做一次嘅啫，因為你個基因係唔會改嘅。咁所以咧唔會話年年要走去做基因測試嘅，但係咧你年年可能要驗身喎。咁所以兩樣嘢係好唔同嘅嘢。咁我想知道，譬如做基因測試咧，通常我哋會睇到
幾多種嘅情況啊？最大路，如果譬如話我想做得最闊嘅嚇，咁當然啦，你頭先講幾千幾萬種嘅基因，咁我冇可能做得晒啦。或者可以講講，通常佢可以俾到啲咩資好料咧？啊好啊好個 OK 資訊上咧，通常咧就係特別嘅癌症咧，就包括咗啲譬如話前列腺癌啊，或者乳癌啦。而另外咧，佢就有個評估你個其他癌症嘅風險嘅，呢個就冇指定嘅邊種癌症。即係話你患癌風險嘅指數啦，係咪？冇錯啦。咁另外當然就係個心臟方面啦，因為而家最大嘅問題都係啲人心臟病啊，或者係中風啊、爆血管啊呢啲嘅基因嘅顯示咧，亦都會有一個比較詳盡方面嘅去分析嘅。咁另外就係話嗰個有啲可以話到俾你聽，究竟你個老人痴呆症嘅風險大唔大啊？患糖尿病嘅風險大唔大啊？會唔會血壓高啊？會唔會黐肥啊？明白。骨質疏鬆啊等等。咁同埋另外咧，就有啲咧係可以 check 埋咧，究竟你對邊類型嘅藥物咧，係會有啲特別敏感，而用親呢啲類型嘅藥物咧，可能會導致一啲不良嘅反應嘅。OK， 即係頭先講咧，冇100%嘅，其實喺呢啲基因測試裏邊，係咪啊？只係你有一個咁嘅潛在嘅風險咁解。即係等於你睇相，都唔會100%嘅。但係呢個咧就係一個比喻，就好似一個比較科學化嘅睇相。佢都唔可以 predict 到或者係去預測到你一定會出現啲咩問題，但係呢，某程度上呢，如果佢同你講話，喂，你小心啲，你好大機會有乳癌呢，你都真係要小心咯，因為佢個準確性呢唔係話係有根據嘅，係即係有啲科學嘅數據喺背後，有科學數據喺背後嘅，就係話其實佢點樣去知道呢啲咁嘅數據呢？就係話佢會去睇一啲已經患咗呢啲病嘅人，然將呢啲人嘅基因拆出嚟去睇下，然之後經過一個嗰個統計學嘅統計，而知道咧，原來呢班人咧有呢啲病嘅人咧有好多好多呢啲基因喎。同睇相唔同，因為佢哋唔使睇道行嘅。因為有一個科學化嘅根據喺度咁但係問題就係一個潛在嘅風險，亦都睇翻你後天你嘅生活嘅質素係點樣咯，係咪啊？OK，喺呢個時間呢，不如我哋聽下聽眾問題好嘛？亦都提醒大家啦，今晚聽唔晒你嘅電話噶啦。若然有啲咩問題有關呢個衰老方面嘅問題呢，你想問下黃醫生嘅話呢，可以繼續打定電話嚟，因為我哋有工作人員呢，喺之後仲可以跟進你嘅情況，有需要嘅時候呢，就交翻俾醫生去處理好嘛？提醒大家電話號碼係1834104嘅。曾太你好嘛？係你好，你好啊，曾太，有咩問題想問黃醫生？我咧就係啲可能更年期啦，即係嗰啲 M 咧亂得好犀利咯。係同埋咧我去做過嗰個照過嗰啲咩㗎？佢話我有個子宮嗰啲肌瘤，子宮肌瘤係咯，佢話你如果收咗咧，就可能收咗經之後就冇啦。係啦，咁樣咯，唔知會唔會需唔需要做呢個基因咧？真係我意思。有啲朋友咧對於呢方面咧，將所有嘢擺埋一齊撈埋一碟啊！好，黃醫生請你幫我拆解一下先。嗱，你如果頭先你話個更年期嘅問題咧，你其實你面對有幾個問題啦。第一就話有冇需要用一啲荷爾蒙嘅補充。咁但係荷爾蒙補充咧，如果你有個子宮肌瘤咧，就要特別留意啦，因為某一啲嘅荷爾蒙嘅補充咧，會刺激到個肌瘤會仲大啲添嘅。咁所以點解醫生同你講話，通常收咗經之後咧，個肌瘤會縮。點解會縮咧？就因為冇咗嗰啲荷爾蒙，咁個肌瘤咪會縮咯。咁呢個同個基因測試咧就冇一個直接關係，但係個基因測試咧就可以幫到你。如果你話我真係要需要一啲做荷爾蒙補充咧，我會唔會話因為用咗呢啲嘢咧而增加咗我個乳癌嘅風險咧？咁呢個基因測試就會幫到你去做一個預測咁解嘅啫。但係我想問下曾太咧，你今年大概年紀幾大到？45歲，咁但係其實距離更年期都仲有幾年嘅時間啦。理論上係咪？理論上係，但係有啲人其實去到45、6歲都會收經㗎，都有。OK。我30幾歲，我啲朋友曾經有個朋友30幾歲，佢都會收。我就同我啲姨講咯，我姨就話我嗰時都係咁㗎，都係又係好似我咁樣話好多嗰啲血咁樣咯。即係你而家近期就係啲經期好亂係咪？係啦。咁譬如話，我想問翻黃醫生啦，譬如你講緊45歲到啦，咁佢嗰個經期亂係一個正常抑或唔正常嘅情況咧？因為同你肌瘤可能都有啲關係。呢個咧係亂嘅話咧，你要搞清楚究竟係有時即係個經血咧，究竟係經期嘅問題啊，定係嗰個其實會唔會話嗰個子宮頸啊已經有啲嘅滲血啊，或者有啲其他嘅病變而影響啦？咁所以呢個一定係要揾翻婦科醫生做個婦科檢查。係，反而唔係講緊基因測試。你有冇揾婦科醫生睇㗎？我有啊，之前咧我就去喺深圳，我有曾經試過
照過嚟啦，照過好多，佢就叫我即刻入院做咗佢嗰個。不如咁啊，曾太，因為時間嚟到差唔多啊，一陣間呢，我叫黃醫生再同你傾多幾句，好唔好？咁啊，多謝晒你嘅電話嚇。咁因為呢個問題其實咧超越咗呢個抗衰老嘅問題添，反而翻轉頭係個婦科嘅問題啊。不過我想話黃醫生你跟進一下好嘛？好啊。咁啊，今晚好多朋友打電話嚟，咁我哋都會跟進嘅。唔該晒黃醫生，多謝晒你。OK，拜拜。助你提升生命質素，美化健粵人生。A3 醫學抗衰老中心熱線25218989。